如果你想喺橫琴揾3個套房嘅單位咧，就不妨錯過呢套啦。而且咧後邊睇山，前邊睇水嘅。咁我哋前邊咧就係我哋一條河景啦。咁呢個金融島，而且綠化都做得非常之好啊。咁下邊咧就係我哋個泳池嚟嘅。咁遠處咧仲可以睇到少少海景。雖然係低層單位啊，但係都冇遮擋嘅。而且呢個單位雙陽台啊。咁呢個陽台咧前邊呢個因為個弧形單位，呢個陽台前邊有一部分咧就會稍微窄咗少少。咁呢個係佢嘅缺點。但係呢套單位咧完全唔影響佢嘅使用啊。3個套房，167個平方，而且咧仲有埋呢啲家私，全新未住過人嚇。咁啲所有家私家電裝修加埋咧，都值差唔多200個啊！咁我哋入戶重新睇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入戶門啦，門口位置都係自己使用嘅。咁入到嚟呢度咧，就睇翻我哋成個大客廳先。咁呢個我哋做咗個橫廳設計啊，仲做埋吧台啦、酒櫃。咁呢度有埋我哋嘅餐廳位置，咁所以每個功能都非常之好啊。咁廚房都做好晒大 U 型。咁呢邊仲有我哋一個小陽台，呢個生活陽台都非常之好啊。睇晒我哋成個橫琴山，同埋睇呢個咁樣嘅遠景，仲係永遠冇遮擋啊。咁啊，睇翻我哋個套房位置啦。咁我哋個套房咧，呢度有第一間套房啦。呢個套房咧都已經做好啲牆板啊、廁所都係咪做得好大，位置又闊。咁而且咧做埋櫃，呢個空間完全都唔會有影響嘅，採光都非常之好。咁我哋再睇另外2個套房，咁再入嚟睇翻我哋第2個套房。咁呢個套房咧就會細少少，但係都唔完全唔影響使用嘅。咁個空間其實採光都非常之好啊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個主人房啦，都係照樣睇翻我哋個河景同埋城市景觀，非常之舒服。而且咧再睇埋呢邊，有埋我哋成個衣帽間啦、化妝間。咁入邊咧就係我哋個透圍地方，做得非常之大啊，有浴缸啦、淋浴同埋雙洗面盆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全款先688萬，咁仲係可以做按揭嘅。感興趣留低資料2個字發俾你。